來以嚟，譬如呢個世界咧，宇宙係無限大啦，點可能認為地球以外係冇生物嘅？呢一個咁嘅理論，我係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係真係有外星人嘅啫，但係我真係未見過。呢個頭盔啊戴到好似呢個黑武士一樣啊！咁啊，事後先至戴咧就遲咗啲啦。咁啊，但係你話佢兜定唔兜好咧？但係佢一兜咧，就好似將我哋兜翻去原本嘅起步點一樣喎。正所謂呢啲係阿媽係女人咧，即係個個都知㗎啦。係㗎，咁仲有關於 Area 51喎，佢就講嘅話，其實我一向都唔知道有任何嘢係同呢個 Area 51有關。Area 51根本就冇呢一樣嘢，除非美國政府有一啲嘅英文，佢如果都要隱瞞，即係身為總統，佢哋都要隱瞞啦。咁但係其實 Area 51咧係冇嘢嘅嗱。呢個嘢有重點嘅個玄機，但係個玄機就喺佢頭嗰